風水上就係一個地理啦。咁幾時發生？喂，冇理由嗰度風水有刑煞，日日都發生，咁唔會嘅。反而真係有天時嘅時候撞啱天時啦，撞啱個地理啦。係。咁可能佢衝你某一個方位咧，咁嗰個單位嘅嗰一個生肖嗰啲戶主啊，或者個卦代表佢哋嘅嗰一啲家庭成員啊，咁樣咧就好容易出問題咁樣。係啦，咁加埋人和啦，咁即係天時地利中咗啦，咁人和，哇！你又再走去做埋啲出問題嘅嘢，咁啊更加一定會發生咯。即係我哋譬如睇命睇得多，一個人有事，舉例我譬如做流年嚟緊，一間都會講佢今年會出事。睇到佢可能喺出街有血光嘅，咁天時地利好啦，天時到啦，到嗰個時候啦，地利原來佢嘅風水嗰度真係有刑煞嘅，人和，咁我叫佢你唔好出街啦，留喺屋企啦，嗱，你唔使多，你嗰日留喺屋企啦，咁你已經係化咗出外遇險咯。係。